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營養師 Carmen。咁中過新冠病毒嘅朋友咧，都可能會有啲後遺症啦，例如咳嗽啦、憂慮，或者喺味覺同埋嗅覺裏邊都會有失調嘅。咁今日裏邊咧，我就想同大家分享喺飲食上面可以點樣舒緩呢？首先我哋講咳嗽啦，維他命 A 可以幫助到我哋上呼吸道黏膜嘅健康。豐富胡蘿蔔素嘅食物，頭先都有講過，特別係可能係紅蘿蔔啦、番薯啦、甘筍啦、番茄啦，呢啲其實都好豐富嘅胡蘿蔔素嘅。咁今日咧，我就想同大家去分享一個菜式，係有豐富嘅胡蘿蔔素嘅喎。例如好似有南瓜湯啦、大蝦番茄意粉，大家平時喺屋企煲嘅青紅蘿蔔粟米湯。咁記得就係要食埋湯渣，咁你先至可以吸收營養素㗎。咁另外可能有啲人都會有抑鬱啊、焦慮嘅情緒出現嘅喎。咁除咗揾朋友啊、屋企人之外咧，需要嘅時候，大家都可能需要揾專業嘅人士幫手嘅。咁飲食上面又可以點樣幫助呢？色胺酸係人體必需氨基酸嘅一種，幫助製造一啲快樂嘅荷爾蒙血清素嘅，改善我哋大腦嘅壓力。而維他命 B 集咧，又可以幫助維持神經系統嘅運作功能。奧米加3脂肪酸更加可以幫助到減少抑鬱，同時係可以延緩腦退化嘅功能。含豐富色胺酸嘅食物，例如有雞肉啦、紅米、燕麥、奶類、南瓜子、香蕉。咁另外含豐富 B 集嘅咧，就有瘦肉啦、燕麥。豐富奧米加3脂肪酸嘅食物咧，就會有三文魚、沙甸魚呢啲深海魚嘅。咁同大家推介啲菜式啦，例如三文魚配糙米飯，或者西式啲嘅雞肉麥包三文治配一條香蕉，再食少少南瓜子，咁就相當之健康啦。最後咧，可能大家都會有味覺嗅覺嘅失調，咁又唔需要太擔心。我哋調味咧，其實可以嘗到唔同嘅味道嘅，例如甜味啦、酸味啦、鹹味同埋苦味，所以喺飲食上面咧，可以唔同嘅配搭，刺激我哋嘅味蕾。食物裏邊咧，可以整到色彩繽紛，希望更加增進我哋嘅食慾。咁今日咧，想同大家推介一個菜式，雞肉蔬菜串燒。咁其實咧，可以點唔同嘅醬汁，可能辣啊、甜啊、酸啊咁都好，咁係刺激我哋嘅味蕾，增加我哋嘅食慾㗎。